不成文規定，近年嘅 AI 界大約每半年都會出現一個新 term， 但喺6月先出現 Loop Engineering， 7月就多咗個 Graph Engineering。term 出現得越嚟越密，仲要一次比一次多人講，咁搞法大家咪好唔得閒？你以為我今次又係想話你知，又係用個新 term 去包裝舊嘅做法？咁你就錯啦。今次我想講嘅係呢個現象帶俾我哋一個值得反思嘅地方。大家好，歡迎收聽 Anita， 我係 Anita。呢個系列我哋由 prompt 到 context、harness、loop， 而今次呢個我自己唔會話佢係下一個 topic。除咗慣例，佢唔係啲咩新嘢之外，我其實覺得佢似係一個玩笑多啲。今日我會講4樣嘢。第一， Graph Engineering 到底係咩意思？件事係點樣變成而家咁樣嘅？點解我會覺得佢唔係真係 Engineering 呢個系列嘅最新一代？第四，呢單嘢有咩值得我哋反思？嗱，首先頭個 part 我會講得好快嘅，因為重點唔喺嗰度，重點係喺後面。睇透咗呢個現象之後，你再睇啲 AI 新聞，你嘅睇法可能會同以前好唔同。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事源係2026年7月18號，龍蝦之父 OpenClaw 嘅 founder Peter post 咗一句嘢，就係我之前講嗰個叫大家唔好再寫 prompt 要寫 loop 嘅嗰條友。佢 Twitter 度 post 咗 Are we still talking loops or did we shift to graphs yet？ 幾個鐘之內就有一堆 Graph Engineering 係咩嘅 post 同 article。2日之內，成個網絡開始講 Loop Engineering 個時代完咗。跟住有篇文出咗組數字，話 Graph Engineering 準確度高18%，慳85% token， 仲話 Microsoft、Stanford、Anthropic 都已經用 Graph 取代咗 RAG。呢篇文90幾萬人睇過，到咗今日，你去 search Graph Engineering 已經有教學、有 roadmap、有 course。10日由一句嘢變到人人都話你唔識就落後。我盡快講完佢係咩，因為重點真係唔喺呢度。先講 loop， 冇 loop 就係你 prompt 一次，佢答一次，你再 prompt 落去。有 loop 就係你定好 trigger action 同 stop condition， 之後佢自己行落去，畫出嚟就係一個 node， 做完之後條箭嘴兜翻轉頭指翻自己。咁 graph 就係唔再得一個 node 喺度自己兜，而係幾個 node 駁埋一齊。node 係做嘢個 part， 可以係一段 code、一個 LLM call， 甚至成個 agent。edge 係由邊個 node 去邊個 node。state 就係一路流過成個 flow 嘅資料。講完。咁如果你有睇過我之前 Hermes Agent 嗰條片呢，你應該已經覺得熟口熟面嘅啦。我當時 demo 過開一個 task， 佢自己拆做幾個細 task， 自動 assign agent， 自動開波做，拆出嚟嗰堆 task 同佢哋之間嘅先後關係，呢個就係佢哋而家叫嘅 work graph。而你 set 好嗰堆 agent， 同佢哋各自負責啲咩，呢個就係 org graph。甚至如果你之前睇過我 LangChain 同 LangGraph 嘅教學，你都會知呢個做法幾有歷史噶啦。而 LangChain 自己都有出過 blog post 話 Graph Engineering 唔係新嘢，佢只係一個已經好成熟嘅做法嘅最新嘅名。所以其實呢個做法一直都存在。而如果你真係對 pipeline workflow 未有概念，我覺得入面唯一真係有用嘅就係 org graph 同 work graph 呢個分法。org graph 係穩定嘅，講緊邊個管啲咩，好似公司嘅階層同 job role 咁，唔會日日變。work graph 係即時嘅，講緊而家要做啲咩，今次先開嘅 task 做完就冇，下次叫佢做第二樣嘢，個圖就會完全唔同晒。不過有句嘢喺呢段期間講得幾好嘅，我想引用翻俾大家。graph 係會逼你承認你其實有幾多嘢係未諗清楚，而的確諗清楚個 flow， 比起就咁車個 goal 俾佢，出嚟嘅效果會好好多。咁我就覺得好好奇啦 ，Peter 佢講咗一句嘢啫，點解大家可以搞成咁嘅呢？呢個世界咩時候變到咁瘋狂噶？於是我翻去睇翻 Peter 嗰條 post 下面啲 reply， 結果發現大家一開始根本當佢係講緊笑。有人回 I'm tired boss， 有人回 Bro stop I'm on vacation， 仲有人整咗個 meme skill harness 去到 loop 去到最後 graph， 一格比一格誇張。而其中最抵死嘅係YouTube for the next 3 weeks， Why you need to be running a graph not a loop。
咁的而且確，依家成個 YouTube 都係講緊 graph engineering， 令我開始懷疑，其實 Peter 會唔會係講下笑？因為之前都係佢同 Boris Cherny 講咗 loops 呢個字，就令大家瘋狂咁煲 loop engineering 呢個 term。佢動機係啲咩呢？我就唔知啦，我都冇問過佢。但個結果就擺咗喺度啦，佢係咁意掉一句嘢出嚟，大家就癲晒咁樣。咁點解佢係咁意 post 幾隻字，啲人就會咁瘋狂？我覺得個答案就喺頭先嗰堆文入邊。先講翻最誇張嗰一組，就係頭先講嘅18% 同85%。我係睇翻最初傳呢組數字嗰篇 article， 有90幾萬人睇過。佢喺 Microsoft Graph RAG 個標題下面寫住呢一組數字，但緊接住下一行，佢自己就拎咗一篇 paper 出嚟，而嗰篇 paper 其實係講緊 P&ID 嘅，即係工廠入邊啲喉管、valve、儀表嘅工程圖。佢比較緊嘅係將喉管圖轉做 structured 嘅 graph data， 對比起直接影張相或者掉份 raw file 俾個 LLM 去睇。18% 係準確度嘅分別，85% 係 token 嘅分別。講緊嘅係一張喉管圖用咩格式，同你點樣駁你啲 agent 完全冇關係。問題出喺個 graph 字。嗰篇 paper 講嘅 graph 係一種儲 data 嘅方法， graph engineering 講嘅 graph 係 agent 之間點樣駁，畫出嚟都係 box 同箭嘴，但根本係兩樣嘢嚟噶。而篇文其實有寫明出處噶，只不過擺咗喺啲細字嗰度，仲加咗句同樣嘅原理適用於其他領域，就大過咗。唔止呢一單，有篇話 Peter 個 post 係 6 words， 有篇就話係 9 words， 但其實係12個字先啱。你就咁睇可能會覺得係 careless mistake 啦。聽埋落去先。更離譜嘅係有個36萬人睇過嘅 post， 話 Anthropic 嘅 engineer 啱啱出咗個 graph engineering workshop， 但條片其實係2024年一個 conference 嘅舊 talk， 仲要係嗰位工程師入 Anthropic 之前嘅事添。佢自己出嚟澄清嘅 post 有2萬幾人睇過，但係講錯嘢嗰篇原 post 有36萬人睇過。我就唔會好肯定咁話呢一堆嘢一定係 AI 寫嘅，但係數錯數字，好肯定咁樣講錯一啲嘢，呢一類嘅行為，陣 AI 味就好濃烈啦。你再睇翻個節奏 ，prompt 同 context 之間隔咗幾年 ，context 到 harness 到 loop 都係大半年，但 loop 到 graph 得6個星期。我自己就覺得啦，唔係件事本身加速咗，而係風向呢件事呢變到好平好快。而而家好多嘅水軍啊，都已經變咗用 AI 嚟行啦。佢哋要做嘅嘢唔單止係宣傳自己嘅嘢，佢哋平時要做嘅係養 account， 個 account 要活躍啦，多人 like 多人睇，咁樣先可以喺關鍵嘅時候用嚟 sell 嘢。而最直接嘅做法就係 mon 住有啲咩新嘅 topic， 或者有啲權威講咗啲乜嘢，然後拎翻出嚟借題發揮。但 AI 好少會批評同埋懷疑。所以當 Peter 呢位龍蝦之父講咗個 graph 字，佢哋就會將 graph engineering 呢件事煲到有咁大得咁大。而當呢個雪球開始滾，當有人睇到呢啲 post 同 article 嘅時候，佢哋又會信咗，跟住就一齊煲。所以當第一個階段由 AI 操作做到咁快手，成個雪球承認得好快，自然就好快滾到好大啦。有間叫 Graphite 嘅公司喺 Common Crawl 抽咗5萬幾篇英文文章嚟睇，由2025年尾開始，主要由 AI 寫嘅文章已經多過人寫，之後一直維持喺大約一半。另一個研究睇咗90萬個新嘅網頁，7成幾都有 AI 生成嘅內容，但完全冇人執過，純 AI 出街嘅其實都只係 2.5% 啫，即係話用 AI 寫本身唔係問題，有良心嘅寫完會自己再睇一次 check 一次。問題係嗰 2.5% gen 完直接出街。不過講返轉頭，呢堆數字本身都係用 AI detector 測出嚟嘅，而 detector 本身都唔係好可靠嘅啫，所以大家當係個參考啦。咁如果連風向都可以咁樣做出嚟嘅，全世界都咁講，呢一樣嘢仲代表到啲咩？我對呢個 term 嘅睇法啦，件事係真嘅，個名係新嘅。但同上次 loop engineering 咧有幾個重要嘅分別。我當時就講過啦 ，loop engineering 依家未係大眾去玩嘅時候，太貴，問題太多。但係係一個方向，
係一樣我哋見到將來會發生嘅嘢。但 Graph Engineering 唔係一個我哋要等嘅未來，佢係一個已經喺度，好可能你已經用緊嘅做法，而家先俾個名佢咁解啫。所以如果你問我，佢係唔係 Engineering 呢個系列嘅最新一代，我會話佢連下一代都唔算，佢係翻轉頭幫啲舊嘅嘢去改個名。你唔會因為學識咗 Graph Engineering 呢個字，個 system 就突然之間好咗。但如果你本身連邊個管啲咩同依家要做啲咩都未分得清，咁呢個 term 可能都仲有啲用嘅。但講到尾，我最想同大家講嘅其實唔係 Graph Engineering，而係呢件事暴露咗一樣幾恐怖嘅嘢。以前好多人講係一個 signal， 代表有人試過，有人 validate 過，有人肯用自己個名去講。但依家做一個好多人講出嚟，成本根本平到你唔信。所以呢個 signal 其實已經壞咗，而我哋大部分人仲用緊佢嚟決定學啲咩、追啲咩、驚啲咩。所以我今日 show 過嘅嘢，每一個 post、每一篇文、每一篇 paper， 全部都有 link 放晒落去說明欄嗰度。你唔使信我，自己撳入去睇。一句一開始個個都覺得係講笑嘅嘢，10日之後變到人人都話你要學。咁下次再有新 term， 你會點睇？一齊喺下面留言討論下。未睇過 Loop Engineering 同 Multi-Agent 嗰兩條片嘅，撳呢度睇返。記得 like、comment， 仲有幫我 share 俾身邊嘅人喎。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